喺我手上面嘅就係10萬訂閱銀牌，好嘢，終於達成10萬訂閱啦！恭喜晒！咁今次啊，二丁就幫我做一個主持。耶！我係冇開過咁耐，6月1號我係達成咗10萬訂閱，而家你已經過咗差唔多半年啦，你已經係差唔多12萬。YouTube 個效率係勁高，由美國嗰度運過嚟，6月20號已經收到啊！好啊，嚟啊，即刻開啊！好緊張啊！呢個係比較大啲嘅，近呢幾個月有啲人係達成10萬訂閱咧，細個咗好多啊！下次二丁你達成10萬訂閱嗰陣時咧，咁你就對下有幾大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你估下個字係寫咩？因為個字咧係可以自己打落去嘅，唔係一定係 channel 個名嘅，可以任何打嘅，即係可能超級型男 Kevin 咁樣得㗎。你一定唔會做啲嘢。打開啦，打咯！哦，有啲黑色嘅嘢遮住啦，跟住下面就係銀牌啦。哇，好緊張啊！嚟開，原來有個 YouTube 嘅恭喜咁樣啦，跟住另外呢度咧就係話100人，跟住去到1000，跟住去到10萬啦，跟住下次佢哋話你快啲去到100萬啦，即係又要幫 YouTube 去賺錢啦。佢對你有好大嘅期望。哇！嚟啊！開箱。係咪影到你啊？咁你讀一次嚟聽下。Presented to 最深日本。哦，原來個 studio 擺喺前面。Studio differs Japan for passing 100,000 subscribers。好嘢！冇想象之中咁聚手嘅，背面原來係咁樣㗎。誒，從來未睇過背面。哇！我好驚影到啲唔應該影到嘅嘢。原來呢個三角形係凸起嘅。哦。側邊係凹落去嘅，睇下立體嘅。哇！去摸一摸。摸一摸啊！我好驚喎，好神聖啊！係嘛？唔係先，我想出一下鏡啊！呢個咁你快啲，你會超前我㗎，即刻去到100萬。好打神啊已經。好嘢！我哋今日咧就係要拍一個10萬 QA 啊！我諗住咧，只係得2條問題嘅啫。咁你比我想象之中多嘅啫。如果以我咁嘅進度嚟講咧，可能講成5個鐘啊，大概有10零條咁樣啦。今次就係靠二丁，你就幫我去讀啲問題。咁好啦，我就代表大家就問呢一個10萬訂閱嘅 YouTuber 問題啦，耶！除咗我腰圍之外，我所有嘢都可以答。真係㗎？你而家有冇女朋友啊？好，第一個留言。Congratulations, you make it！好，多謝。係，跟住就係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，開香檳。好嘢，係呢個多謝多謝，呢個就係ます。恭喜恭喜，心心。恭喜恭喜，唔係恭喜啊，問題啊，呢啲都唔係問題嚟嘅。恭喜我，呢個係開心，呢個係開心嘅。QA 啊，恭喜我可以點答咧？非常之艱辛嘅路程，不過都算係可以達成嘅。基本上大部分時間都係我一個營運嘅，咁去到10萬其實已經係唔簡單嘅。我見到其他 channel 都係講日本嘅，咁我係幾個人去營運嘅，咁都係差唔多個進度咧。咁我都覺得心滿意足嘅。咁當然要邁向一個更加高嘅目標啦。OK， 你問啦。好啦，咁第一條要幾多先至可以再有金牌咧？金牌要有幾多？咁即係有100萬訂閱啦。咁我睇過有啲統計嘅網，佢就係話大概係2028年嘅年尾啊。哦。咁即係幾耐啊？而家2024年尾，即係足3年啊。已經話快好多。我差唔多用3年就嚟咗10萬，跟住再用咗3年就100萬啊。哇！我好正啊，喂！我等你啊！要3年嘅話，好似唔係好長，但係通常都係更加容易升上去噶嘛。比一開始0人嗰陣時，去到10個人去100係好難噶嘛。咁我而家喺屋企唔使做任何嘢，都可能一日升100個人嘅。另一方面就係上升嘅速度咧，雖然係快過之前，但係如果咁樣等要等成3年嘅話，真係等好耐。咁所以我有啲想要有啲 break out， 有啲突破，就想快啲嘅。當然啦，首先係20萬啦，跟住30萬、40萬咁上去啦。最深日本最初講新宿嗰條片咁樣，咁呢個我都係當一個 break out 嚟，因為之前係人哋拍乜我就拍乜。哦，要部超市開咗啦，咁我去。人哋有成萬幾個 view， 即係我得個3000，我都唔知做嚟做乜鬼。咁其實有啲嘢就係唔適合自己做，咁就唔好去做啦。即係揀一啲適合自己嘅，咁譬如講新宿嘅歷史啊，咁呢啲就啱晒我啦。用埋最後嘅積蓄，京都去一次東京，結合咗新宿、池袋、涉谷，即係靠最新日本呢個系列而去得到大家嘅訂閱啦。一開始可能幾個星期之內已經去到2萬啦，突然之間。
咁但係當然又做咗第10集開始，跟住先開始爆上嚟啦。即係有類似呢啲 breakout 咁嘅話，咁就可以更加快啦，我覺得。咁譬如我個 channel 名咪，我記得之前咧有人講過話，點解你個 channel 名咁多咗啲嘢 studio 咁樣嘅？咁佢話冇關係喎，即係佢用譬如 Deep in Japan 咁樣之類嗰啲啦。跟住話其實我唔係直譯嘅喎呢個。咁其實 studio 其中一個意思即係除咗我拍嘅片之外，可能又加其他人嘅片落去，即係成為一個比較綜合啲嘅 channel，同日本有關係嘅。咁呢個可能其中一個 breakout 啦。譬如去叫啲匠人俾我拍攝，咁呢個都係一個。我覺得係一個新嘅嘗試嘅，咁之後可能又去一啲工廠啊，我唔知啊。如果去到嘅話，或者茶園啊咁樣，咁可能呢啲就要靠一業配先可以做到啦，即係好難啊！佢突然之間叫人，你俾我入去睇下係點樣啦。咁如果得到啲業配嘅話，即係佢又想去做宣傳，或者係想俾大家俾觀眾睇佢嘅努力去到邊度嘅，跟住就話俾大家聽嗰啲商品有幾好，咁佢嘅自信之作嚟嘅，咁我又可以去拍嘅話，咁呢啲會比較順啲。咁我覺得係即係有啲方向，將人哋嘅片加入我個 channel 度，或者係業配，或者係另外一啲 breakout 嘅，即係叫日本嘅香港人俾我拍咁樣。咁呢啲都係屬於 breakout 嘅其中一種。咁我會加得快啲。當年疫情咧，一邊喺屋企做嘢，一邊睇呢個作品啦。喂，同我一樣喎。你咪仲話咧迷失咗方向，唔知道應該繼續點樣行落去，又要屋企人接濟嘅。但係見到你而家漸漸啦，企穩陣腳都為你開心嘅，繼續落嚟啦。希望你會開拓更多嘅系列同埋形式啦。咁繼續努力行落去。希望咧有時間可以介紹一下當地嘅一日團啦，因為我覺得真係好啱香港自由行嘅旅人。係呢個導賞團，係睇下點樣去介紹俾大家。譬如有人上嚟參加嗰陣時，我唔會影住佢噶嘛，好奇怪噶嘛，無端端咁可能有啲人唔係咁清楚個運作係點樣嘅。咁呢個都可以去介紹下。咁其實好簡單，即係嚟到當係啲 local trip 咁樣咯。咁另外嗰啲咩多啲，即係唔同形式啊？係唔同形式或者系列。阿二玲，咁呢個已經係其中一個新嘅形式啦。貴食系列，貴食系列同埋食嘢探險系列，係咯，嗰個成田嗰個真係勁啊！已經係15萬播放。我成日都話我係你嘅福將。好勁啊！真係15萬。咁當然嗰一條係比較啲背景音樂或者收音嗰啲差啲，我咪收埋咗。咁之後其他嘅成田咁都多人睇啊，探險或者尋幽探秘系列啊。因為有我啊。係啊，二丁爆食系列啊。咁我覺得發揮方面係比較難去處理嘅，因為我住咗耐啦，20幾年，但我真係好難去話喂，呢度有黃牛串，呢度有大蝦串咁樣。咁因為已經係唔係我要做嘅嘢嚟㗎嘛。即係譬如你帶個日本人嚟香港玩嘅話，佢第一次嘅話，咁你就係食叉燒包，食牛肉，或者係去街邊食魚蛋，或者係點樣咁樣。咁第一次就 OK 啫。第3、第4、第5次嘅話，冇理由都係做同一樣嘢。咁我就去揀一啲比較地道啲嘅嘢啦。咁但係地道啲嘅嘢，咁相對就我覺得想睇嘅人數比較少啲嘅。咁所以呢個就要點樣控制啦。同埋我同二丁一齊去做係適合嘅。我真係唔好搞你喎，和牛串我真係冇。你會唔會喺度買和牛串食啊？我會直接去超級市場買塊和牛，就係啦，翻屋企煎咗去食。我哋就喺度住嘅話，我哋就係如果係要話俾你聽要食和牛串嘅話，就係買翻去食。係啊，或者去餐廳食。係啦，去餐廳食。人哋煮俾我食。嗰個就係咁樣，即係唔會俾大家去睇一啲即係唔現實嘅嘢咯。係啊。咁遊客嘅話唔使我哋解釋啦，你自己去一去到蝦市場，你都自己睇到有燒和牛、燒大蝦，都唔使我哋食一次俾你睇，基本上就係咁樣。所以件事我覺得好矛盾啊，即係一啲唔需要人介紹嘅嘢，就反而好多人睇。呢一啲要介紹一啲好地道要去揾嘅話咧，就反而少人睇。咁呢個要去慢慢諗下嘅。其實都有少少灰心嘅。冇錯。雖然嗰條片唔關我事。你白食咯，你食咗但係帶唔到啲 real 咯，你就係肥咗。肥咗脂肪咯，但係坐唔到 real 咯。同埋你可以食到一啲你平時你都唔會特登去揀嘅嘢食。冇錯。其實都開心嘅，每次同 Kevin 食嘢係開心嘅。係。同埋我真係覺得係有驚喜咯，因為之前你帶我去築地錦市場同埋邊度啊？新梅田地街，其實係仲係講緊我當年去旅行嚟日本嘅時候，突然間變咗 local 嚟到，跟住仲有一個咁資深嘅 local 帶我去，係哇有驚喜喎！即係我係完全覺得我對唔住錦市場，我之前係太睇低。你覺得錦市場係白痴噶嘛？一開始你覺得無聊噶嘛？我就覺得好多人又係和牛又係蝦嗰啲。原來真係當你慢慢睇，跟住 Kevin 去行，佢介紹我去食嘅，有驚喜喎！
超好食。我有時睇翻都覺得我食得好開心。嗰啲咩大蝦喎，我真係食得好開心，我記得嗰個咖喱包好開心。佢話咖喱包係好食啦。係啊，個店員又去，加多啲芝麻咁樣，係咯，我加多啲俾你咁樣。其實我前幾日咧大阪開始好凍咧，我成個腦都係諗住新梅田食道街嗰個紫薯包包，但係我一路 keep 住呢幾日都冇時間去梅田，所以我仲未買到嚟食。係咯，一陣間有冇時間去你唔知道。有冇時間去先。OK，嗰個容易啲去嘅。睇住你曾經想放棄到而家越做越好。OK，多謝真係想放棄，而家想多啲突破，咁就靠你啦。好好啊，呢個好 positive 嘅諗法。靠你。完全能夠感受到咧，每一條片咧都用咗相當嘅心機時間做資料搜集，尤其是拍片嘅初期啦，每一段都有大量嘅資訊啊。而家多咗咧拍攝影片咧，更添可觀性啊！多謝。可能佢講嗰樣嘢就係之前嘅 documentary 為主㗎啦，呢個係 keep 咗成2年幾，跟住之後可能多咗你食嘢啊，咁嗰啲其實唔係書本上嘅資訊，係另一方面嘅資訊，都係有資訊嘅形式就變咗少少。咁而家都加 documentary 同埋喺街度拍，或者係直接喺街度講嘅咁，即係唔會突然之間完全停晒 documentary 嗰啲。其實你個人都好 documentary，因為每次同你出街咧，可能真係好簡單嘅去學玩樂咧，佢都會突然間爆啲歷史嘢。呢個出名食泰啊咁樣，呢個出名食馬咕咯。係咯，即係哇！九唔搭八嘅，你講你辣興咗我。去黑門市場你食嗰啲咩無限串，九唔搭八。黑門市場唔係食呢啲㗎。嗰日我哋去沖繩揸車，佢都要同我講，沖繩以前係有火車㗎。佢每一個你出其不意嘅位咧，佢都會爆一啲歷史嘢，我係好中意聽嘅。係咯，有嗰個美國村咧，而家就係一個遊客區、購物區咁樣啦。以前就係一個軍營嚟。我睇你嗰條片。係啊。有呢個都得意嘅。5-6萬開始訂閱啦，記得 Kelvin 有一段時間係好似好迷茫咁解釋點解唔做業配啊。當時心諗個 channel 咁正，一定會成功啦，而家就證明咗啦。冇錯，呢個 comment 係讚我自己有眼光，唔係佢。後來開翻關之後咧，我仲特登跟翻條片去心齋橋嘅位置。喂，同我一樣啊！係咯，同你一樣啊！我想話我帶翻我老公去睇翻心齋橋嗰個石躉啊！你好驚我而家聽到，你哋好變態啊！點解你哋咁樣做㗎？你唔好啦！我好驚啊！我突然之間，我帶你去嗰啲咩鬼山崖嗰啲，我唔知你哋會唔會跟住去睇嗰個山崖啊！好驚啊！呢個朋友仔同我做嘅一樣，係去睇心齋橋啊！心齋橋。我想知你老公當時係有咩反應啊？乜事？我看都得咁樣。佢咪話？實實㗎咁。你帶我嚟就係想睇呢咁嘅嘢。但係佢而家有少少成日抄我啊！佢每一次去到心齋橋，去翻個橋墩咧，佢就扮翻我個語氣講翻嗱，呢度就係心齋橋啊咁樣。跟住就話車你都係靠我哋香港人先知啫咁樣。好搞笑，我好驚啊！突然之間，即係唔係話佢驚，好驚喜啊！即係會真係會去嗰個現場度睇心齋橋。會啊！係。咁而家行，你一陣行過去睇咯。而家行應該行15分鐘行到去啦。心齋橋，好呢個我覺得都驚喜同埋開心咯。即係驚係即係講笑啦，真係有人有興趣啦。第一樣嘢，即係心齋橋其實去睇嘅話，已經嗰個橋嗰個原型已經冇咗㗎啦。即係對歷史有興趣嘅，或者真係去咗咁多次心齋橋，原來我以為嗰條橋原來唔係心齋橋。你有冇以為嗰條係心齋橋？我有啊。我真係睇完你條片先知道，原來我一路嗌嘅心齋橋嗰個叫榕橋啊！係熱配嗰陣時，係咯，之前有一題都講過啦。咁呢度就唔需要重複。咁當時就係個時機同埋嗰個 channel 嘅營運嘅唔係好配合。今年都有幾個啊，即係唔係特別拍片嘅，揾我去做其他嘢嘅，跟住我順勢去拍下，譬如去富良野嗰度都有關啦。咁我係揾咗個老細拍咗片嘅，但係我仲未剪好，你過咗半年啦。個老細有冇炸你型啊？我好驚，我唔知點樣 send email， 我唔知佢仲記唔記得我咧。係啦，業配都其實有趣啊！我係一樣嘢，我想講翻就係有陣時聽業配咪好似有啲反感咁樣嘅。你幫人賣廣告點解要睇咧？呢一樣嘢係當然係有人造成即係
咁樣嘅，好 hard sell 咁樣嘅。但係另一方面就係、因為有業配先可以，譬如入到去，譬如釀酒廠咁樣，或者茶園都好啦，先可以入到去入邊睇嘅。咁呢個我覺得咪正面咯。即係佢俾你睇入邊嘅話，咁當然佢有信心啦。如果好求其嘅，佢一定唔會俾你入去睇啦。佢自己知咩事噶嘛，做行內嘅話。如果而家嘅話，我有興趣。3個月前大概都係仲係大過，而家派嘅應該淨係得 B4 size 啫喎。你講呢、個，佢講嘅呢個銀牌係啊，呢個係6月1號達到咗10萬嘅。咁佢嗰陣時應該用個 standard 去整呢個銀牌俾我。咁呢個就係大，即係會唔會係好對手啊？係應該大過 A4 嘅。如果 B4 咪真係呢個一半咯。B4 係一半啊，係啊，咁樣 cut 啦。咁如果我有日攞嘅話，我哋得 B4 啫喎。係啊，所以你要攞2個咯，你先可以等於我一個啦。我要努力啲先。我想知道佢派俾你嘅時候咧，佢係塞落你嘅信箱度，定係冰磅你，跟住叫你出嚟簽收？即係當普通嘅郵件咁樣。如果 B4 嘅話，可能塞到信箱你自己開。你自己擺喺個門口啊隔離。而家係日本係興，即係擺喺門口隔離，跟住等你自己攞噶嘛。如果我俾人偷咗，我一定會報警喎。你再開個新嘅 channel，再拎多個咯。可唔可以講下京都嘅初訛嘢同埋初訛家族有咩關係？初訛號當年係嫁俾抱傑嘅，喺日本係咪冇人知咧？哇！呢個好深喎。知就唔會冇人知嘅，就係中意睇歷史嗰班人咧，咁就會知啦。咁一般對歷史冇乜興趣嘅話，即係唔會知啊。然後有關滿洲國，哇！又有敏感嘢，我有好慘啊，好敏感啊！滿洲國咁呢個係咧有機會講，不過初訛嘢同初訛家族就應該冇乜關係。我記得初訛嘢咪即係搭小火車嗰度嘅南山係啊。咁嗰度叫初訛野啦，南山就係嗰座山啦，嗰個地方叫初訛野。咁初訛野就係應該拎翻咪咩初訛山嘅嘛又，即係拎翻嗰個初訛個字嚟嵌入去日本個初訛野呢個地方度嘅。哇！呢個好深奧啊，由滿洲國嗰度講起，我已經好驚啊！我好耐之前住喺千葉嘅時候，我記得我屋企附近係有一個景點，就係抱傑嘅舊居。我不如咩啦？好細㗎。你講啦，好唔好啊？我有入過去參觀下，唔使錢。可以參觀嘅。係啊。千葉。喺千葉咯，喺稻毛咯。現代嘅。係啊，跟住嗰時候就見到突然間行下稻毛，咦？點解有個叫咩抱傑乜乜舊居咁樣咧？就八卦走入去啦咁樣。其實係一個好普通嘅古民家嚟嘅。我呢個靠你啊！你但係我就真係你講翻啊！呢個點樣嚟，跟住點樣娶咗邊個老婆，跟住就點樣，跟住就而家個初訛家係點樣？順便講下現亞基即係稻毛啦。呢個就係我記得以前日本語學校有個老師就係姓稻毛，現亞基咁，所以我知道現亞基呢樣嘢啦。呢啲係咪好另類嘅 Q&A 啊？通常問你通常你譬如你問啦，你有冇女朋友啊？你生日係幾時啊？你星座係咩啊？星座啊，你估下啦。咁樣通常係呢啲噶嘛。你中意食芝士蛋糕定係朱古力蛋糕啊嘛？呢個兩個都中意食，通常係咁樣噶嘛。好搞笑，冇人對你有興趣。因為好簡單啫嘛，只不過個 channel 唔係講我個人啊嘛。咁你之後講下我人嘅話，可能啲人會問下嘅，或者啲人驚咧，驚我鬧啊。問埋啲咁嘅嘢㗎，點解會？佢真係好惡。想知下日本姓同名嘅發展史啊！見以前啲名好長啊，有好多麻女。係啊，好多麻女啊！我都有嘅。實溝嘅嗰個咩板上麻女啊，就係清水寺起清水寺嗰個人啊。即係簡單嚟講啦，以前成日都有啲咩丁右衛門。係啦，右衛門啦。乜好長6個字嗰啲咧？係呢個喺日本上面，我有諗住講呢個係啊，有趣啊！我都想知喎。你老公嗰度有冇啲好長嗰啲名㗎？佢姓小西咯，跟住有人問我佢係咪小西行長嘅子孫，因為佢有家紋啊嘛。嚇係嘛？喺家紋都有興趣啊？係嘛？但係唔係啊？咁佢話會唔會係即係雜名啊？佢阿爺叫小西右衛門，佢阿仔咧又係小西右衛門，佢孫咧又係小西右衛門，咁咧就第一代、第二代、第三代咁樣，呢啲叫雜名啊，西雜嘅雜啦。冇咁啊冇。冇啊，OK，哇呢啲都正啊！咁通常譬如而家容易啲去接觸嘅就係歌舞伎啦。咁因為嗰個人出咗名，如果你換咗另外一個名嘅話，咁咪要再標一個 brand 咯。所以就會 keep 住世襲個名。係啦，咁就用同一個名。我哋咪市川唔知乜乜乜咁樣。市川全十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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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即係用翻同嗰個名，就係傳宗接代。
係可以慳翻好多宣傳。個人都私心，你講下加文嘅。呢個我老公都有加，我覺得都幾有趣。加訓冇，加規有。加規就係夏天唔會去香港，就係我哋屋企。喂，呢個有趣啊！呢個拍下面日本人嘅家規得一條嘅啫，夏天唔好去香港。去香港最深刻係邊條片咧？我最深刻咁一定係最初新宿嗰條啦。因為呢個係 break out 嘅第一條嚟嘅，咁嗰陣時仲係冇人睇，個 channel 得2000訂閱左右啊！突然之間又要用埋最後啲積蓄去，咁呢個係首先第一個係比較深刻啲㗎啦。跟住另外就係有一個拍象人嘅，就係喺度揼咧，不斷揼喺度揼嘅。我睇。我裝到象冚咧，嗰日拍攝係約咗10點啊，好似9點定10點，我遲咗成個鐘頭啊！你搞咩遲到啊？好禮貌，失禮。係好驚啊！我哋唔夠膽再去佢嗰度啊！我去完沖繩啦，跟住你啲手信咁樣俾佢啦，但我唔係好夠膽去。之後有同佢道歉嘅。點解你遲到嘅？唔知請。我係睇錯咗搭車嗰度啊！我搭咗其他線啊。哦，我以為你犯啲咁低級嘅錯誤。我係一早起咗身嘅話，6點鐘起身，即係搭啱車嘅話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但係我嗰陣時唔知點解好奇怪，搭錯咗車。唉，老貓燒鬚添。好奇怪，好驚！呢個係深刻拍攝嗰陣時深刻啦。跟住另外有一個，佢話最啦，但係我已經揀係篩選咗係有幾條嘅。跟住有一條就係 base food 啦，base bread 即係麵包個，又全營養嘅麵包。我都好中意睇呢條嘅。呢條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，同埋有人話有個觀眾睇開我個 channel，跟住就同嗰個公司嘅人講話有呢個 channel，你不如叫佢幫你介紹下個麵包咁樣啦。係嗰個事源係咁樣嘅，跟住就係有個 marketing 個大佬，跟住就 send email 俾我問啦。我嗰陣時住喺京都嘅，我喺東京度拍緊芳村線，我仲記得。無啦啦有人 send email 嚟，我係唔會覆嘅，通常 email。但係我唔知點解嗰陣時咧係突然之間覆咗佢喎，問佢詳細，跟住原來佢係想我拍咁樣。最初係話想寄一啲 sample 嚟，即係一個紙皮箱咁樣入好晒，即係全部麵包，跟住有啲 pasta 咁樣寄嚟，跟住我就拎嚟食。我開箱，開箱，跟住冇個麵包食啦。跟住我心諗白痴啦，唔好再買咁嘅嘢啦。啲人都唔係想睇啲咁嘅嘢，我覺得啦，即係以我嘅角度嚟出發啦。即係其他人可能拍得好好，但係我唔係呢個方法，我唔係用呢個 style 去介紹啲嘢嘅，即係唔係話開個麵包，哇好香啊，食落去，不過好軟熟啊，唔係嗰啲咩空氣麵包嗰啲咁，我覺得呢個嘥氣。以我嘅演繹手法嚟講，我驚你亂講嘢。即係以我嘅拍攝手法，我覺得嘥氣。跟住我就問，唔好啦，不如你幫我訪問你嘅社長，同埋去你個製作嗰個地方度去參觀。跟住佢話，咁我唔收錢啦，即係以我同佢叫做咩講數啊。但係你好蠢喎！你講數，你係講唔要錢喎。因為我真係好想去嗰度睇啊！因為呢間公司係咁耐以嚟，食品公司係好耐冇公司上市。咁呢個係喺日本係出名嘅呢件事。咁啊同埋呢個係 food tech 呢樣嘢，即係食物同埋科技夾埋嘅一個潮流嘅一個比較先驅啦。咁我真係好想去，所以我就話：你唔好意配啦，你唔好寄一箱嘢俾我啊！我唔知我嚟做乜。雖然佢之後都有寄俾我，梗係要啦！我正想講點解你唔收咧？兩樣都要。咁要都 OK 嘅，其實啲喺 Family Mart 嗰度都可以買到噶嘛。咁我要買嘅話，咁好簡單啦，氹佢就俾我去。咁呢個我真係去到，我覺得嗰個就算係換個條件翻嚟，我覺得係都值嘅。我聽得出你好有成功感。係我好開心啊！嗰陣時個 channel 嘅狀態。即係個訂閱人數或者喺度當時嘅繁忙程度，咁我覺得將熱配擺後啲都冇所謂，即係我要谷高啲。即係譬如可能1-2萬咁樣熱配，可能送一樣嘢，跟住你係唔需要錢，跟住幫佢介紹，我覺得即係佢嗰樣嘢係啱嘅，係我用開嘅。譬如 Bandai 送盒高達俾我，跟住我開箱嘅，我好開心，我寫做啦。咁但係一個無厘頭，譬如唔知咩送個咩 gel 頭咁樣，我而家都冇 gel 頭，咁我又要特登要作一樣嘢，咁啲觀眾又唔係中意睇呢樣嘢，咁多咗一樣拍攝嘅題材，同埋多咗一樣商品，但係失去咗時間，失去咗觀眾，咁我覺得呢樣換嘅話，我覺得唔抵。咁當時我就考慮就覺得紙皮箱開出嚟一係食啦，跟住唔知點樣去炮製個麵包啦。咁我覺得呢啲唔係最優先要做嘅，咁所以我就揀咗係去公司睇，咁我自己都覺得好開心，又可以聽個新入職嘅職員阿妹妹去講下佢嗰個經歷，
咁真係以自己嘅經歷再去揾工呢一樣嘢，我呢覺得係好好聽嘅呢樣嘢。因為我都作為觀眾睇條片，我覺得嗰個切入點好有趣啊！你係完全同其他人係唔一樣，因為嗰排就係應該有啲 PR 嘅活動，好明顯就係你嗰個切入點好唔同，真係我都覺得嗰條好睇。咁希望多啲人睇啦。咁我自己都滿足咗我自己嘅。咁如果你而家有人想業配嘅話，即係譬如有咗個茶園想去業配咁，又話寄啲茶俾我飲嘅話，跟住就駁我話我唔要你啲茶，我要去你個茶園免費嘅嘛。咁呢個咧就應該唔 work 噶啦。最深刻係呢三件，係啦。好，咁你最中意邊條片咧？呢個係可以咁簡單，一條片就係問一個香港人妻，即係有個妹妹嘅讀小學嘅，因為我就想睇下佢書包裏邊有啲咩，我覺得係最開心嘅拍得。嗰個妹妹真係好聰明啊！小學4年班、3年班、4年班咁啊，有紋路咁樣拎咗個書包拎出嚟，跟住又介紹，跟住又可以答我問題，跟住我又可以知道小學生啊3年班究竟學緊啲乜，跟住佢就之後話去咩除數，佢好猛啊，佢好憎啊，佢話唔知咩，譬如5除2咁樣，咪2.5嘅。點會有0.5啊？咩嚟㗎0.5？跟住佢喺度鬧，跟住佢阿媽都搞唔掂啦，除唔晒咩嚟㗎呢啲？佢大個咗就會知啦。佢好嬲，我見到 live 嗰度咧，市長咧要我教佢嘛，之後拍完之後叫你教，係啊，跟住話語數咯，你話。或者你之後再睇下佢大個咗之後又跟佢拍翻一條啦。不過我唔知佢記唔記得咧。佢變成少女可能唔騷你啲阿叔啊。係啊，近排見咗佢個好明顯個距離係遠咗㗎。喂，叔叔我唔要啊。係啊，開始有啲傷心。哎呀，佢已經大個咗啦，佢已經唔要我啦，佢已經唔要我啦，好慘啊！最想同咩人合作？我我最想同唔同嘅即係香港人合作都好啊，即係未必係拍 YouTube 嘅，即係所謂合作，即係譬如見識下一啲新嘢，即係可能11月尾咁，下個月12月尾咧同人誌嘅 event，咁可能我會唔會有個人會帶我去，好中意買啲同人誌去睇，或者係同啲 cosplayer 去影相嘅，跟住我就去跟佢，跟住佢就好開心咁樣喺度周圍去揾佢中意睇嘅嘢，或者係中意個好中意嘅 cosplayer 去影相，跟住我就去跟住佢，跟住我又可以拍之餘，我又可以睇見識一下，俾我自己一個去又更加充實咯。嗰樣嘢係比起我自己喺屋企睇，或者我自己出去睇都做唔到嘅嘢，咁我已經覺得係開心噶啦，係想做嘅。咁譬如二丁揸車嘅話，我好開心嘅，有司機，好開心啊！原來我嘅最後就係揸車。太好啦！下一個嚟。おめでとう、頑張って會えたらお食事しましょう。呢個好似係 feel 到佢係似日本人嚟嘅。咁你用日文答我。我唔知你哋聽唔聽到啊？因為佢就話佢住喺長崎嘅南島原，咁去邊度嚟嘅咧？咁長崎有個，如果睇地圖嘅話，北面向上嘅話，左手邊就係一啲島啊，同埋岩巉巉咁樣啦。右手邊嗰邊係有個好似半島咁樣嘅，嗰個叫島原半島。咁我哋就南邊嘅嗰度啦。上2年2022年年尾咧係去過嘅。直情去個島原，搭個島原鐵道去過嗰個大三東，嗰度真係好偏僻啊！佢話好偏僻噶嘛，真係好偏僻。咁有機會真係想去，即係特登去嗰度，跟住再去埋其他地方都 OK 嘅。就係喺嗰度，跟住再搭船去熊本，我記得有機會就去見一見呢個，即係有日本人睇，因為最近啲片都有埋日文字幕嘅。有啲朋友都係日本人，即係可能個伴侶係日本人，佢哋會一齊睇咯。係啊，咁佢就會出日文字幕，但係我個 friend 就會聽你嘅廣東話，佢就會出日文字幕俾佢個 partner 睇。高達世界入邊中意自衛定係地球聯邦？中意自護定係地球聯邦？Sorry，我講一次咯。自衛啊！我以為 OK， 我講自衛真係好驚啊！以前細個睇咧就即係高達就係始終都係即係所謂嘅正派係主角啦。咁細個睇嗰陣時就會覺得係地球聯邦係正派，跟住就會中意啊。但係而家即係大個咗去睇嗰陣時咧，就會有唔同嘅角度啦。所謂嘅反派，只不過係用地球聯邦望過去就覺得係反派啫。但係調翻轉，如果楊智會做主角嘅話，望翻地球聯邦嘅話，地球聯邦咪反派咯？明唔明啊？即係譬如蝙蝠俠對小丑嘅話，你蝙蝠俠望個角度望個小丑，小丑咪反派咯。
調翻轉，你喺小丑嘅角度望蝙蝠俠，蝙蝠俠咪反派咯。完全嗰啲咩我在橋上咩望你嘅你喺橋下邊又望我嗰個。咁通常睇呢啲作品嘅話，通常企喺主角嗰邊就比較多人係咁樣啦。即係譬如你睇嗰啲蒙面超人，唔會話嗰啲咩鬼嗰啲嗰個鉗嗰個怪物係嗰個正派噶嘛。即係我好中意嗰個鉗嗰個咩巴魯蛋星人啊，鹹蛋超人就係反派噶嘛，好少噶嘛。咁以前細個就係咁樣咯，咁大個咗就會轉一轉角度。咁所以兩個都中意嘅，而家就自護係幾好啊！而家睇緊呢個漫畫就係講緊79至到二世高達中間啲馬沙究竟喺度做緊乜咧？咁呢個係日本有漫畫冇動畫版嘅，咁而家就係睇緊啦，即係買咗成套。好啦，到最後一條啦。講下最灰機啊，反應不似預期同埋最喜出望外嘅3條片。我要講一講先啊，佢開頭唔知咩叫灰機啊，我解釋咗俾佢聽啦。灰機咪咩咯？任天堂日版咪白色底紅色掣嘅，嗰部紅白機啦。係，我知你講緊邊部灰機。美國版都講部灰機啦。唔係啊，即係令到你就係反應不似預期咩啊？而家講翻我哋一個香港嘅潮語灰機，我都打佢。OK， 咁你答下人哋啦。好啦，講下最反應不似預期同埋最喜出望外嘅3條片。不過頭先有個咩講咗最中意嗰啲，都有啲係近近地嘅。最灰機其中一條可能係小玉嗰條啊，你又知唔知邊條啊？和歌山鐵路。係。嗰條我睇咗2次定3次至少。係啊，我睇翻嗰陣時嘅 memo 啦，我都記諗翻你當時嘅情況，就係喺度寫稿嗰陣時，我都有啲喊喊地啊，眼濕濕啊咁樣，或者係真係喊咗出嚟嘅。呢個我覺得係嗰條片係非常之有意思嘅。咁可惜小玉已經唔喺度啦，咁影唔到小玉，但我都有去現場度影，跟住影下求人啦，用探物4玉咁樣，或者係2玉咁樣啦，播放次數比較少咯。呢個係比可能你灰灰地機，跟住另外再舉多一啲嘅話，咁可能係職人系列咯。第一條就都算 OK，有7萬幾，就係講慶啦，有可能同當時係同冥想啊、瑜伽嗰啲係啱啱個潮流 match 嘅話，就多啲人睇。跟住再之後就講象嵌，咁都係得萬幾 view，但係即係約晒人。我遲到嗰陣呢個係另外啦，約晒人咁佢哋都好落力㗎嘛，但係以個播放次數嚟講係比較少。跟另外就係蘇龍瑤就係做陶瓷嗰個都係得萬幾 view，咁都係好少。但我真係有意思嘅，咁你都話你都中意睇啊？我中意睇啊！職人系列，我有另外一個 friend 都好中意你嘅職人系列啊！佢都話點解咁少人睇啊？好嘥啊！係啊，嘥唔係你嘥啊，係唔睇嘅人嘥啊！呢個真係咁啲人係唔睇就唔睇，我覺得。就係呢個好難啦。跟另外嘅話，可能係錦市場咯，灰機嘅話。我哋嗰條啊。係啊，真係介紹啲地道嘢食，咁反而係冇乜人睇。咁我覺得係有啲灰機嘅呢啲位。咁個結果就出咗嚟啦，不斷喺度話冇人睇，都冇辦法咁樣冇進步啦。咁係如果係想拍嘅話，就要諗下點樣去吸引多啲人嚟睇咯。或者係試多啲啩。最喜出望外嗰3條。喜出望外，最勁最 top 嗰個咧就係築地市場。我最初拍嘅第10條片啦，一起身呢個播放次數爆得好勁。咁呢個真係好喜出望外，呢個好實際嘅喜出望外。喺瞓覺嗰陣時仲係唔知幾百 view 嘅，一起身已經係幾萬咁嘛。哇！呢個哇好勁啊！就令我可以監租呢個喜出望外3條喎。啲新宿有一條，跟住仲有冇咧？喜出望外不過係啦，成田嗰條咯，我覺得係都喜出望外。我就諗緊你幾時講成田多謝翻我啊！好驚啊！好在我最尾補翻黃隻啊！掘住佢啊！望住佢㗎啦！好驚啊！呢個都係咁，整體上成個 channel 都即係辛酸都比較多。可能呢個係揾翻另外，可能總結下2024年咁樣就。再另外講下啦，咁 Q&A 嚟講，我覺得都幾好，又可以令我諗翻起一啲艱難嘅日子啊，或者係而家點解又已經坐喺度咧？咁我係咪要準備紙巾？又已經坐喺度，咁呢個都係一個新嘅嘗試。如果冇嘗試嘅話，你聯絡我嗰陣時，我都唔會理你啦。呢個不過我係拖咗你一嘢嘅。其實我咧，其實係我主動 approach Kelvin 嘅，我連我老公都冇主動 approach。
哇，其實我真好開係心啊！好欣賞你嘅片嘅，我都話你欣賞我啲片係 OK 啊，係。人就唔 OK 啦。咁我都好開心你嗰時有覆我啦，跟住即係我哋一齊出嚟食嘢啦。跟住其實我哋一開頭都真係出嚟傾下偈啊，講下嘢。咁就係講起啊，我曾經喺成田翻工，咁你就覺得成田呢一個 topic 好好，跟住就去啦，一齊去咯。係咯，咁我哋就開始由嗰刻開始，我哋就有一個合作啦。係啊，即係我諗住冇人睇嘅話咧，我就入你數㗎啦。我真係落翻去好大蝦嘅嗰日，真係行咗超多路，半個機場都行暈咗。我心諗第一日台拍嘢咁搶我嘅，大家要睇多啲，咁我先至可以幫到阿 Kelvin 大大做嘢。咁就係啦，2025年都會靠你嘅。哦2024年都仲有12月都會靠你嘅。哦，哇！咁我有咩事咧就揾呢個嘢擋住啊，盾牌，呢個擋住銀牌擋住啦。我陣間要攞翻去摸，陣間摸多幾下先。咁我每一次就會收翻2萬yen，摸費。摸費。OK， 多謝大家。耶 OK， 拜拜，10萬啦。睇下幾時又可以去到100萬。